所以就唔係話法官唔可以被批評，但你批評法官，你譬如好似有一次嗰個有一個編輯係揾狗仔隊去跟個法官咁而造成一個威脅性咁樣，呢個就當然係得啦，係刑法啦，係嘛？咁所以即係但係批評法官咧，你唔係批評佢，批評佢嘅裁決，呢個完全係可以嘅。而且美國總統好多時同佢嘅大法官嘅意見都唔一樣，法官作出裁決之後，佢都一樣批評啦，唔係淨止奧巴馬，以前啲總統都係咁樣嘅。咁而總之咧，你批評嘅目的咧係唔可以影響呢個法官嗰個裁決嘅。喺早幾年嘅時候咧，2012年嘅時候。嗰個關於菲傭嘅居留權嘅問題，同埋嗰啲雙非嘅問題咧，引起社會好大嘅關注。好多人咧係就呢啲問題作出咗發表意見。咁喺林大法官張咧嗰個一件案件書咧，佢首先就話：我聽到好多人批評呢個問題，但係咧我係絕對唔會受呢啲批評咧係影響嘅。佢哋講呢啲意見咧，亦都唔係為影響我哋嘅裁決。法官既然喺宣誓就職嘅時候講明佢會係無畏無懼、無欺無私去執行佢嘅任務嘅話咧，咁佢哋點會話被呢啲嘢去影響佢嘅裁決咧？咁所以你個目的唔係去威脅法官影響佢裁決嘅話咧，唔可以批評法官嘅。咁所以好多時咧，大家對個司法獨立同三權分立咧係有啲